啊，依家唔使你叉住。唔係要聽對。勒下嘅喎。雞泡，哇，正啊！哦，緊乾耳啊！10斤都有幾百幾千銀啦，勁下都。哇！呢條扯翻轉頭，扯翻轉頭勁嘢啊！好扯天嘅啊！沙辣嚟嘅，大沙緊，沙辣。誒，辣嚟嘅應該辣嚟嘅，攞個撈蝦仔先，俾個撈蝦仔喎，細個撈蝦，整完埋晒。嘻嘻。哇！呢條咩？誒，正啊馬友啊！我估咩馬友？你唔送啊？扯到上嚟鬧佢，你就知啊！你冇稱嘅，我兜咗你放到個撈蝦度，你稱翻嚟。唔係馬友啊，馬友，爛數，都好啊，好過癮啊！呢啲有機頭嚟啊，難過啊！啊炒晒，哎呀個，哦，亂大龍，哇！啖啖肉喎，好多好細條啊！呢啲冇啊，哇！呢條有力。辣仔咯，一係9斤，一係辣仔係9斤㗎啦。得啦。一係啊大沙筋，哇！大9斤。點一陣啦，點一陣，有蝦嚟啊！有嚟車上個角嗰度啊，有嚟，慢慢挑翻條，9斤嚟。幾多蝦？嗱，沙田前邊，有漏水㗎。嗰邊真係放唔開。呢啲大條過嗰時釣嗰啲，嗰時釣嗰啲細條好多嘅，用呢啲大條啊！呢啲大條嘅。我呢邊多度嘅，人都唔人。整條沙鳩扯下都過癮㗎嘛！好過咩魚都好條啊！你睇幾欣爽。係啊，個細手印啊！得好味啊！你嗰啲啊沙拉，走得啦。沙拉嚟啊！幾欣過癮，係咁打天，勾咗隻硬嘅，望下都唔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叫做勾住隻硬。太陽東北頭。
費事又左鑊又西油，呢路做嘅，全部縮鬼咗佢。大條啊，都係大唔棒咯。啊啦，嗰條咩嚟㗎？鮟哥魚啊！鮟哥。哇！屌你冇得搞咯！呢個好好食喎，呢隻魚。你都有？唔聲嘅整。呢個九隻沙律係咪啊？沙律邊啊？呢個沙律邊啊邊？你有冇話係啊，真係沙律啫。呢個就冇啲。先識陀嘅呢條。未企起身，我企起身先啊！又係九格，咁大條嘅，全部細細條。我都要翻條。見到兩條沙轉到而家冇咯喎。唔好意思啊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係唔好意思，特登嘅，直情唔使佢解釋，特登嘅越。解越識。爛肉酥，爛肉酥，辣嚟嘅，唔辣都唔辣啊，最慘。哦，錯咗。過喉。吸佢啱你。撞到佢真係，佢都肯開口食嘅。唔使，知幾安重，要鬧起鬧。我點啊？半隻爛好嘅。係咯。哇！都接咗啊！走位都係蛇喺度。一不留神就走入去。喂呀！咩魚嚟㗎？咩事啊？狗。釣耐過我哋啊！就頭先釣嗰時，我哋車到嗰時，佢就喺度拋緊釣㗎啦。攞個撈去，大啲，大啲，阿爸，你睇下燒飛大流啲。哇！呢條雕咧，慢慢走㗎，上車路啦。
啲嚟，唔好錢嚟喂。哇！咦，咁都唔兜，哇有搞笑！哇！咁都唔兜，清住個頭佢都唔兜，睇都冇睇到。哇！哇！呢條勁啊！呢條沙粒啊，成2斤幾喎，3斤都有啊3斤啊！哇！屌啊！差啲俾手都開癢咗添。好閃咗啊！冇。哇！你扯嗰副絲話真係屌！啊，關佢晒啊，跟埋你。真係夠威咯！上嗰次咪咯，同啊舊年啊、前年啊，同阿輝大，其他係3、4條，我睇一條大過晒佢，一係死。你自己都唔扯到，哇！嗰啲感覺，清蒸嗰個碟都要好大喎。你都唔製造條都啲感覺嘅。呢條大啲嘅嘛？唔得 OK 啊！哇！芝麻斑喎！嗱，影相啊，影翻張相啊！咁難得嘅兩個拍檔。哇！擺落冰箱度啊！嗰個魚格揾布鏈，芝麻揾斑到手啊！哎呀！呢條開走。隻蝦仔啊！係啊，真係食太蝦。大隻啊！頭先都話唔想咁大隻嚟喎。呢隻蝦仔搞掂啦！細條嗰啲男仔喎。大嘅就要等啊，蒸嘴。喂，嗰條邊大？你都大過佢啦。係咪太間大咧？太翻細咧，好易賺價。係啊。似。呢個咩嘢嚟㗎？勾住嚿嘢嘅，擦手。好撚細條嘅條魚，唔知咪勾到條魚，呢條魚好似棘到人哋啲魚絲咁嘅。
哇！屌又釘工啊！大佬，我屌揾臭佢！哎呀！個街啫，扭到埋嚟咯。咦！一條烏絲屌屌！又係沙好，上魚，係應該係啩？食狗。用心不動。竟然係重頭嚟嘅。哇！呢條就大啲，喂，吉到個大髀啊！石筍。扯熱啲嘅。辣仔直接咁樣，扯熱啲。哎呀！冇嘢睇，又係執喎，咁耐都始終係喺度。犀利，芝麻花。嚟啦！嘿，哎呀，戳晒佢！成狗仔啊！有啊，嗱，燒兩條魚啦。好，耶，啱啱有魚照你嚟集，真呢啲都係魚毛，呢條沙展嘅大咗佢啦。加子班嚟啊！練啦。哦，巴士費條魚掟，唔使得啦，唔使。全部都係呢啲魚噶啦，呢度。係咯。錯下條嚟滑仔。仲有啲細口條。呢個啊？呀，呢個兩口啊，兩個鈎。
到嗰啲。好撚嘈，唔中意條魚抌咗。哎呀，下到條魚。請機。阿展。我勾緊咗佢。個個都有。人有啊！哎呀，如果你都冇架，哎呀，摳到埋齊。都係個撚大個桶等唔到。而家入翻一半啦。唔使倒出嚟啦，嗰個箱。要留翻嘛，俾人啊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就係攞條大件啊！留翻俾人咩？攞翻俾邊個啊？哎呀！一睇又唔好低喎，睇到有個冰喎，彈出嗰嚿嘢我嘅，俾埋嚿冰過嚟啊！等我個箱。好。呢啲唔使倒啦，傻佬，你真係有啲過啦。係啊。咩啊？我哋分俾你兩個啊！